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ren，咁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整嚿泡泡膠2啦。上次嗰個泡泡膠就係唔好啦，呢嚿應該就好過上次嗰嚿啦，今日好多嘅，同埋好好拉啦。呢個係比上次嗰嚿好拉好多嘅。咁就廢話少講，即刻開始啦！所需嘅材料就有膠水1支、硼砂水啦、水啦、兜、攪拌棍，仲有最重要嘅泡泡。咁呢個泡泡咧就係琴日搞出嚟嘅，咁就係用啲沐浴露啦同埋水溝埋一齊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即刻開始啦！首先咧就落啲泡泡先啦，泡泡就差唔多同膠水1比1.5嘅份量啦。唔好意思撳錯，1比1.5嘅份量。係啊，跟住就撳個掣，咁難開嘅。係啦，跟住落膠水啦，膠水嘅份量就係差唔多係比個泡泡嘅多1磅啦，即係1比1.9咯，差唔多啦，或者1比1啦，先1.5比1嘅份量，差唔多。跟住咧就落水啦，呢個就係水啦，因為呢個下面有少少硼砂，所以知道呢個硼砂。好啦，咁我哋落晒啲嘢，哎呀，死啦！唔好意思，我哋抹台，係啦，咁得，跟住就落水啦，水都差唔多1半啦，一樣份量，跟住就用攪拌棍啦，咁我就擦，如果我擦咁樣好啲咯。好似有啲結結地咁㗎，冇嘅，繼續搞啦。咁係邊隻牌子嘅沐浴露都得嘅，只要喺呢隻白色嘅泡就得㗎啦。最好就係銀色嗰啲啦，即係有珍珠色嗰啲啦。跟住就落呢個嘅硼砂水啦，咁樣就係攞支飲管咁篤膠落去。唔好意思，我停一停嘅，係啊，我停緊含個片咯。跟住咧就落硼砂水啦，逐啲咁落啦。首先我落咗一啲先啦，跟住啲起勁膠，有啲即係已經係啦，啱啱有人要落，因為我上下膠水有落嚟，所以我停一停幾下啱。係啦，咁就再繼續落啦，即係落到佢起晒膠為止咯。係啊，搞啦，我都係差唔多份量嘅啫。如果你想落顏料咧，就即係落晒啲材料之後，跟住再落顏料啦。咁一齊搞就唔會令到隻手好攰咯，係啊。而家黐晒，因為整完之後佢會黐晒邊邊嗰啲啦。咁即係話就係完成啦，泡泡膠。咁我覺得呢次嘅泡泡膠係比上次係真係好咗好多咯。咁上次嗰個唔好篤㗎嘛。所以咧就俾咗人哋咁咧，如果咧想我 sell 嘅話都得嘅，但係淨係可以面膠咯，係唔可以郵寄同埋入數嘅，淨係可以面膠啦。如果想我 sell 嘅話，喺下面 comment 度留言啦。咁咧面膠咧最好喺粉嶺嘅
嘅嗰度啦。咁下次咧，如果大家想我寫嘅話，就喺下面嗰度留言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唔好全部咧都係由自己出價，又或者我 sell 平啲啦。其實全部都好平嘅，其實係啊。呢個一定係最平，因為好少。呢度泡泡膠係啦，仲係啦。咁下次就會講賣膠須知嘅啦。咁係淨係可以面交，唔可以郵寄入同埋入數嘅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啦，一個掛須。係啊，可以講係拉麵膠嘅。呢個泡泡膠喎，係咯，因為勁似拉麵膠，但玩嚟又好似怪綠須。係啦，咁就玩下就唔會黐手啊！而家仲有啲黐手咯。咁如果你有 BB 油嘅話，都可以落 BB 油啦。咁冇嘅話，就再加一次硼砂水啦。如果真係唔想加硼砂水嘅話，就玩耐啲咯，即係玩到佢唔黐手。係啦，咁而家都唔黐手啦，少少喺度啦。倒拉啦，睇下先有冇 cream 啊 ？cream 啊，係有啦，睇下先，咁呢個係有 cream 嘅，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冇嘅，我哋之前有喎，啱啱都有。少少啦，咁都係算有咯，係啦，有少少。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呢條 video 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或者下面 comment 度留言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